嗱，千祈唔好跌出嚟。黐線幾高？今日我哋離開福岡市中心，揸車大約45分鐘嘅車程，就嚟到福岡人嘅後花園覓島。第一站就嚟咗呢度，亦都稱之為一個千秋嘅天堂，簡直係大人同細路嘅戶外遊樂場。一個嘅沙灘裡面有成排嘅棕櫚樹，亦都有好多特色嘅千秋。雖然今日大風又凍，但係好處就係完全唔使排隊，每個千秋我哋都玩暈晒。最誇張就係呢一款要爬梯先至上得到去嘅千秋，畏高嘅我亦都成功挑戰咗。幾高？除咗千秋，呢度仲有滑繩同埋打卡嘅景點，方便大家可以影相打卡。嗱，千祈唔好跌出嚟。黐線開始未啊？好嚟嚟！哇！開始啊！好黐線！都未經過呢個。拍緊，窩緊機。第三剔成功。縮沙。都幾高，都幾高。本身係話玩呢支嘢，上到去縮沙，都係咁。好玩，呢度好玩。呢個好玩。呢個遊樂場好玩，呢個沙灘好玩。嚟到覓島，點可以唔食當地最出名嘅燒生蠔同埋海產？今日嚟食燒蠔，我係一炭火㗎。入到嚟餐廳，佢會提供一件黃色嘅衫同埋手套，避免喺燒嘅過程裡面整污咗件衫，同埋吸晒陣燒烤味啊！呢間就係去買麵包嘅地方。上網見呢啲麵包勁靚，勁得意。得意嘅公仔麵包。
喺呢度買咗2個麵包，一個係造型滿分嘅麵包超人，另一個就係日本經典嘅蜜瓜包。麵包超人嗰個味道就真係冇乜特別，入面就淨係好普通嘅朱古力醬，買嚟純粹為咗係打卡。但係呢個蜜瓜包我哋2個都好中意，雖然買嗰陣已經唔係新鮮出爐熱辣辣，但係咬落去個皮竟然呢係脆卜卜嘅，做到外脆內軟。如果你都中意食蜜瓜包嘅話，呢一個真係可以試下。咬完之後係會彈翻開。夠鬆軟，佢個 density 密度嗰啲 density 都幾勁。咁呢個係整得幾好嘅。好彩另一日天氣冇咁差，我哋先至有機會嚟到呢間森林咖啡。你睇下呢度真係同大自然完美結合，完全冇遮冇掩，直情坐喺森林入面食嘢。呢度係行半自助形式嘅，入到去雖然有台，但係露營凳係要自己由下面搬上去嘅。喺前台嗰度落咗餐，跟住就攞個藤籃裝住餐點，然後就去到森林區嗰度食嘢啦。如果係貨打卡，較高位置影出嚟嘅效果就會越靚。食物方面唔需要抱太大嘅期望，不過我相信嚟得呢一度嘅朋友都係為咗呢個環境同埋氣氛啫。下一集繼續福岡近郊嘅行程。鍾意我呢段 video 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